係好靚。令到睇下，令到個環境都好靚。即係起碼咩啊？咩啊？我記得我哋舊年去臥佛寺嗰陣時嘅天氣冇咁得晒咯，沙爆倉。哦 Canon 有出部咁嘅電相機喎，好靈動喎。我都唔知。唔好死啊！唔好死！唔好死啊！喂，又有松鼠啊！嗰度咧，係嘛？佢而家 stay 咗喺度，係嘛？你見到嘛？我影俾你睇。走咗啦。嗰度嗱嚇，哦。嗱落緊嚟啊！落緊嚟啊你喐我就見到啦。佢喐係咯，佢如果唔係喐，我睇唔到佢㗎。佢唔喐我睇佢唔到啦。應該都係頭先嗰隻嚟㗎係嘛？你問下佢。喂，係咪頭先你嚟㗎？頭先係唔認我佢唔認你好正常。你朋友嚟㗎嗰個？你兄弟？哦，買咗多紀念品。紀念品係要買嘅。都係，好似我哋咁樣，成日都冇乜嘢買。係唔啱嘅。哦，呢個景唔好笑。다리가 몇 메다냐? 야 이렇게 찍어봐봐. 唔係啊，我咁樣啊。이거 있잖아요. 다리가 100m. 轉頭你攝翻喺呢個位。 하나, 둘, 셋. Okay, 1, 2, 3. 제일 잘했다. One, two, three. 你睇完之後好有仙氣㗎。我不嬲有仙氣㗎啦。你有雞氣。鳳凰。到。哎呀！我諗住扶住你㗎。阻住我隻腳啊！要你踢鳩我。嗰
個唔係叫踢狗嚟，嗰個擺明係硬狗嚟啊！掉嚟佢，喺嗰邊仲有喎。睇時間我哋都係要。啊，仲有1個鐘頭晏啫呢度。1個鐘頭，我哋仲要坐車翻去咧。仲有9個字玩啦，玩完之後就翻去啦。係 Camp Station。我仲未揾到棵樹喎。係個窿咧。我哋自己行嚟行去都已經行撚到唔撚知去邊。哇！你知唔知呢棵嘢香港都好似唔見咗好多啊？知唔知呢棵嘢叫咩名啊？洋紫荊啊！哇！真係估你唔到，真係。真係一定嗌句 We are Hong Kong。咁對面咧係咪㗎？關唔關事？應該唔係嘅。嚇！唔通又要俾錢？我哋鼠入去啊！但係我驚我哋唔識翻嚟喎。入咗去真係唔識出嚟喎！真係呢單嘢。呢度我都要有排揾翻條出路啊！出路咩嚟㗎？冇咯。好正。呢個時間啲溫度最好。雖然有啲曬，但係入面都曬到神死嗰啲。我淨係記得我哋舊年着住嗰套太服，哇！熱撚到 Black Jack， 嗰套嘢又唔撚通風，又要勾撚住我個袋，喺磨袋喎。哦，心諗咩料啊！真係。係咪磨你個袋？係咪磨你大髀內側啫？仲衰過磨袋咁樣。真係，我都唔明嘅，點解即係條褲你又要揾啲嘢去兜住佢，但係又要嗰啲料係磨袋嘅咧？真係介紹下，真係要。嗰個樹應該係最多人影嘅。係咯，揾下應該見到嘅。揾下邊度人唔多就應該見到佢，係咪嗰邊咧？有棵樹。揾來揾去都揾唔到棵樹。會唔會我哋都未揾到㗎？揾唔到就緣慳一面啦！呢單嘢。哇！幾可愛嗰隻嘢。係咪有搞？佢最衰佢又冇指示牌喎。唔係冇指示牌，係睇唔睇得明？佢唔係有教你影美相嘅。妖？
佢有 AR 嘛？真係唔該晒你。個頭去咗邊？拎個頭出嚟。呢個頭嚟好啦，揾個頭先。呢個唔係我哋行過嚟啦。係啊，我哋行過㗎啦。但係個頭喺邊咧？嗰度會有寫咧，去試下咯。我哋冇行過啲房啊嘛。係啊。下次喺個細可以過嚟行一轉咯，即係揾日，跟住睇下點樣可以搭啲公共交通工具。呢度好難。可以嘅話，或者 call Boo 啊、call Grab 啊嗰啲。咁你就變咗嘥好多時間咯。唔關事 ，You are here。但我想知道死人頭喺邊。唉。係啊，嗰邊有一大堆啊。我哋先兜返出去睇下先。啊，阿小王。阿力嚟㗎係嘛？阿力。Don't move! Don't move! 小王，阿力。阿力。阿力。力。咁你係咪要嗌翻去傳道啊？力力。我以前嗌咩嗌力力㗎？力力。仔嚟嘅，啱啊！力力係仔嚟嘅。唔係女咯。力力。幫佢成日幫狗啊，啲咁嘅好嘢。你成日幫佢改咩？搞唔掂，搞唔掂喎，小愛。係咪喺嗰度啊？知啊。估下咯。係。似係佢啦。係啊係啊係啊，嗰個係啊係。原來遠在天邊，近在眼前，咁近嘅。
打卡係景點。我就唔同佢影啦，影咩？因為唔可以高過佢啊嘛。我冇影，我冇高過。坐喺度影啊嘛，我唔想坐啊，你明唔明啊？係啊，冇嘢嘅。點解呢條女入到嚟？點解呢條女入到嚟嘅？你條裙唔係短得好多嘅，我想講。係嘅。嚇Sit down, please. 啖 pizza。定係擺嗰度啊你？係咯。一個幾有趣嘅頭啦。OK，因為係點講啊？因為橡樹啦，橡樹係生得好快嘅。咁樣咧，佢生得好快之後咧，佢就會點咧？佢就會將佢附近嗰啲牆啊、繩啊包住。咁啱個頭係跌咗喺嗰個位，咁佢包住咗。係啊。所以呢個頭係幾得意啊，我覺得。幾得意啊！啊。佢哋睇得好。係啊，企喺度先有風啊！
我明啊，因為好多船咁泊咗喺度咧。驚煩。唔係啊，同埋呢度有對頭船啊。有。哇！成就解鎖啊！我哋又係河內嘅船，即係快艇啊，可以算得上呢個係。成就解鎖，即係好多人落船咧。真係重站嚟嘅。可能係啊。跟住俾呢度溝翻出去前嗰度。係啊。係啦，成就解鎖嘅朋友。係啊。即係仲要同我哋呢個落地鐵咁樣人頭湧湧，我想先。我冇做嘢哦。睇咗先。好唔好啊？小愛，好唔好啊？好驚。好驚咩？好驚過嗰條罅係嘛？你驚咩攝咗落去啊？好難過得條罅。唔係呢條閘，唔係做罅，呢條罅係攝你啊，攝你落去。Otra咦？點解佢又有轉船嘅？遊船河咯。哦，即係呢架落晒，又轉呢部，係嘛？啊 Central World 見到喺嗰邊。我幫你交啲電話先。是那時間我冇得我只沒給你嘅好啦。喺嗰邊，喺前面轉過去啦。Floating Night Market， 哦，上次我哋行過㗎。係我哋經過嘅。我哋食完唔知嗰個咩雞飯，係啊。哇！終於記得啦你。啱啱認得，咁啱認得啫。即係講老豆豆，嗰個雞飯冇乜印象啊嘛，係呢條河有啲印象。又係嗰個好似橡膠咁嘅蛋，即係你我永世都會記得泰國啲蛋係膠啲嘅。你除咗啦嘛？啥？我覺得唔發咩，11蚊跟住1小份。哦。嗱，上次食之間啊嘛，我哋冇食之間，我哋食去食條另嗰間。跟住見到佢鬼死咁多人排，咁啊睬你都傻啦我。嗰個而家唔錯啊，教我哋好飽啫。佢哋食完嗰個雞蛋，嗰個蟹肉奄列你都唔飽，我真係問句：啊，你條女生積啊？嗰隻燒焦啊有。我肯定嗰個係燒焦，唔係落去飯。咁肯定？開到啊！係焦咁點先？因為上次燒焦都係咁樣包裝。所以我肯定。係。但係頭先我哋坐船係一個香港人都冇陪。哦，有班鬼佬咯，鬼仔咯。同埋睇韓仔咯，係咯。係新年快樂啊！兄弟。Amazing Thailand，yeah。巴拉十罐那麼多。
又攞嚟煲湯。喺裏邊嗰度扮翻出去。我記得上次好似行過。前逼先，上一次呢一個商場都有，上一次你咪買咗件恤衫咯。係咯係咯係。係啊，件恤衫未做過。係咩？係啊，你有做過咩？執金咗啲。我問你啦，呢單嘢。唉，我問你啊，我洗咗擺去咗。喺邊？喺邊啊？講啊！喺柴灣道。唔該晒，好彩你唔係話喺遠處嘅。喺遠處嘅。我跟住我嗰個環保袋喺度買啊嘛。係。今日使唔使買環保袋啊？但係唔係我中意嗰個窄嗰個。哦。呢個 Super Rich 幾多錢啊？而家我得翻2000匹咋，好冇安全感啊！我即係你加埋我身上有1500蚊港紙喎，係嘛 ？After you， 上次喺度食㗎嘛間 After you， 睇唔睇睇褲啊？要，但係好似上次喺度賣㗎條褲。條褲喺喺度買嘅，好似係。即係夜晚我哋要去食。我哋喺呢度跟住之後就 book Blue Elephant 啊嘛。係啊，我哋今晚嗰晚要食 Blue Elephant， 所以就要喺度買條褲。買下香港餸啊！咁唔符合經濟效益嘅，食多兩粒藥算啦。4蚊2啊！唉，唱埋佢咯，籌期唱錢。係咁嘅咩？係喎。係啊，都幾廿蚊咯。琴日就唱。如果我醒唔記得咗，我係原本諗住今日我帶完啲錢嚟，呢頭係有得換咧，我諗就換多啲嘅，但係自己做。你嗰度仲有幾多？咩？港紙？我自己嗰度就2500、3000咯嗰度。咁咪蝕咗啦。係啊，但係你都唔會買咁多啦。買咩啊？我有間碌卡㗎啦，嗰啲嘢。冇錯。所以你唔換都得嘅。唔係咁你搭車搭。好運啊！冇事冇事，啱晒我先。哎屌，都可以嘅。大象。Too slim for her。但係應該蚊筍咯。賺啲咯，唔係問㗎啦，唔關錢事咯，你知㗎。呢句嘢你問我有咩咧？你問我有咩喎？搏咯，又唔係唔俾你搏。乜嘢啊？我抵喎，79。Souvenir 仲可以。我做咩㗎？唔係你可能綁住啲嘢嘅，我知道，但係綁啲乜搞嘢咧？買隻咯。應該就冇嘢。等下行翻過嚟先。屌，等一陣間就唔撚。